大家好。如果我哋要去睇返中國嘅科技發展，首先我哋喺唔同範疇上邊，我哋都見到個科技嘅應用，而家係會令到我哋日常生活已經更加先進、更加向前發展咗出嚟。舉個例子就係我哋講低空經濟，而家我哋就係從低空經濟角度，可能會有無人機可以去支持到，無論係喺醫療上邊，或者係我哋講緊係送貨，或者係其他之後可能更加多嘅大家嘅出行，低空發展已經係行得好前。咁跟住我哋由一個低空去到一個我哋講太空嘅經濟。咁太空經濟當然我哋去睇返無論衛星、火箭，我哋其實都已經見到中國嘅科技已經可以做到太空站個接合，全部都係可以做得好精準。但係當然我哋會話，太空經濟係咪同我哋有關㗎？我都應該嚟緊10年20年都應該唔會搭到太空船或者火箭上太空喎，亦都唔係，因為通過其實衛星亦都可以攞到好多元嘅，我會話係一個元數據。元數據令我哋更加了解我哋日常嘅環境。咁無論係一個天氣嘅預測，或者係應用喺可能係保險或者其他角度上邊都可以有幫助。咁從一個太空去到陸地上邊，我哋而家講緊電動車。電動車我哋講無論車又好，或者係成個系統，當我哋去睇返個充電樁成個網絡，我哋已經可以用一個你可以話一個低碳嘅模式可以做到出行。咁低碳模式出行之餘，到底係我哋自己揸車，定係可以更加去闊，可以有一個無人去駕駛，用一個你可以話人工智能嘅模式可以帶動到。我哋見到內地已經有幾個大嘅系統可以去做到無人駕駛嘅一個的士嘅出行。咁呢啲全部我覺得都會係反映咗個技術發展。除咗我哋話出行，我哋講緊平時就係話衣食住行之外，咁好多時當我哋去睇個經濟、金融亦都有關係。當我哋去睇金融方面嘅時候，我哋講緊金融科技，或者係一啲嘅點樣去應用一啲數字嘅數據去嚟到幫我哋去做分析嘅時候，呢啲全部內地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公司係喺全世界性嘅比較性上面嚟講呢，已經行得去好前。